呢場賽事咧由中山嚟打對戰呢個黑鬼嘅，究竟呢場比賽會邊個會贏呢？究竟係中山嚟大架豬仔車型啊，定係黑鬼架34會贏呢？喂，開始戰情好緊湊喎，開始追埋咗少少咯喎已經。咦，而家又拋離翻啲咯喎又。哇！黑鬼一個失誤，搞到俾阿利達追翻啦而家。哇！開始埋牙啦。哦，一個唔小心一個線胎，咁啊俾阿黑鬼領先翻啲啦。好，又一個轉彎收下位啦，究竟會唔會追到呢？你哋喺嗰個細彎位右線胎啦，哦黑鬼又喺個意外反車啊！你哋追得相當貼啊！又一個轉彎位啦，究竟會追長點呢？哇！好啦，關鍵啦，撞埋一堆。哇！直路飆車，哇！到呢個彎位啦，哇！非常之緊張啊！哇！直路，哇！